冬天真係好想打邊爐，雞煲同牛肉火鍋就食得多啦。貴州酸湯火鍋，唔知你有食過未呢？紅酸湯嗰種天然發酵嘅醇酸同埋木薑子獨特嘅香氣，仲有各式山野食材，每一啖都充滿住貴州風味啊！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食呢間貴州火鍋就喺會展中心站嘅皇庭廣場，大家可以喺大眾點評預先拎飛先嘅。提大家，大眾點評就寫 G 層同埋 L 1層，但其實佢拎飛等位個位就係喺1樓，就喺譚仔隔離。餐廳裝修都幾靚。呢度嘅茶壺都幾得意嘅，仲有啲水果俾你食添。我哋喺大眾點評買咗個2人餐，係248蚊。紅酸湯係貴州黔東南地區嘅靈魂湯底，用當地野生番茄無辣果同埋紅辣椒為主料，加入米湯或者泉水，放入木桶入面，經過長時間天然發酵而成嘅。飲落去嘅第一個感覺係順喉嘅酸，唔係醋嘅嗰種尖酸，而係一種順口帶少少果香嘅發酵酸味，之後先有陣微微嘅辣意慢慢翻上嚟，層次都好豐富。呢碟好似臘肉嘅係叫做貴陽大片軟哨，軟哨係貴陽特色小食，係用半肥瘦豬肉，用醬油、甜酒釀同埋多種香料，經過煮、炸、滷多重工序製成嘅。店員話要將佢放落個鍋度煮5分鐘。呢個軟哨肥瘦層次分明，咬落去個口感好特別，外層都幾煙韌，好似食緊滷過嘅腩肉，但咬開裏面肥膏部分真係入口即化，滿口油香；瘦肉部分就比較有咬口，味道鹹鹹甜甜，非常惹味。食落個感覺其實有少少似豬油渣，都真係幾好食。放落呢個酸湯度就有一種酸酸地嘅味，感覺冇咁油膩。而放落呢個菌湯入邊就好香菇菌味。小明好似喺度講緊廢話咁，呵呵。講一講左手邊呢個菌湯鍋，湯底色澤金黃，一睇就知落足料熬，入口係好鮮甜，有濃郁嘅菇菌香氣。跟住呢個係鮮切關嶺小黃牛，關嶺黃牛係產自貴州嘅，佢哋嘅黃牛係常年放養喺高山嘅地方，運動量充足，所以肌肉纖維細密，脂肪分布均勻，形成肉香濃同埋緊實嘅特色。呢碟牛肉色澤係好靚嘅深紅色，牛肉大概煮10秒左右就得啦。食落口，首先係感受到肉質嘅實在感，有咬口，但又唔會韌到咬唔開，同平時食開嘅肥牛入口即化嘅感覺完全唔同。佢係幾有牛肉香味，其實都唔使點醬料，都已經好好食啦。呢度個醬料台除咗平時成日見到嗰啲之外，仲有幾種貴州特色嘅醬料俾你揀。跟住呢個火鍋三脆，入面係有毛肚、黃喉同埋鴨腸。首先就講一講個鴨腸先，淥到去捲起就食得。入口感覺就唔算非常爽，係有少少韌嘅，不過食得出係新鮮嘅。至於毛肚同黃喉就幾有驚喜啦，毛肚一片片大大塊，又係淥幾下就食得，咬落去係好爽脆嘅，完全冇任何異味，只有湯底嘅酸香同本身嘅質感。黃喉口感比毛肚就再實淨多少少，係一種厚實嘅脆，咬落去好過癮。呢碗係牛肝菌脆哨炒飯，呢個炒飯份量都可以嘅，炒得乾身，粒粒分明，色澤油潤光亮。牛肝菌粒咬落有口感，菌香好濃郁，脆哨粒酥化香口，提供油潤感同鹹香。雖然見到好多紅色嘅乾辣椒粒，但揀走之後辣度只係好輕微，主要係提供香氣，完全唔會搶氣。呢個炒飯好食得嚟，都幾有特色。呢杯係另外加嘅雪糕芒果冰漿，24蚊。冰漿係貴州特色甜品，將新鮮水果、冰同埋少少糯米一齊打成綿密漿狀，
口感就係介乎沙冰同奶昔之間，佢係比沙冰更加幼滑。芒果味都幾清甜，甜度控制得好好，唔會死甜，食完成杯都唔會覺得膩啊！打邊爐再食埋呢個冰漿，真係可以將打邊爐嘅油膩感清走啊！鍾意食甜品嘅朋友都可以叫返杯嚟試下。餐廳設有自助區域，可以任攞貴州嘅山野菜，菜架上面擺咗好幾款，平時都好少會食到嘅蔬菜，全部睇落都好新鮮。不過呢隻豆苗唔知係咪真係貴州嘅山野菜呢？打邊爐食薄荷葉都係第一次試，食落係有少少清涼清新嘅感覺，仲帶有一種淡淡草本芳香嘅味道。呢度咁多款菜，都真係每樣都可以試下。呢個叫做赤水石墨黑豆花。赤水係指貴州一個出名整豆花嘅地方，而用黑豆泥做成嘅豆花係比黃豆花更為紮實綿密。呢個豆花表面就唔算好光滑啦，反而有少少粗糙嘅質感。豆花都幾結實，唔會一夾就散，但入口依然非常滑溜，豆香好濃郁。建議可以將呢個豆花煮耐少少，等佢個心可以索飽湯汁。估唔到呢個平平無奇嘅豆花都幾唔錯。呢個都係套餐包埋嘅翡翠綠竹筍，食落好爽脆，味道都 OK 嘅。總括嚟講，呢度食材用料新鮮，仲有咁多款蔬菜都係俾你任食，食材質素都真係對得住個價錢，人均100蚊嚟講，性價比都算唔錯。想試下貴州酸湯火鍋，都建議可以嚟試一試佢啊！大家又有冇食過其他貴州菜覺得好食，都可以下低留言話俾小明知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